9月27日，午間馬經摘要有辣得準，艾杜拿話上次贏得輕鬆，今次再贏一場喺4班絕冇問題。小鳥天堂潘頓試完習話隻馬進步好多，唔會騎到好似霍宏星咁可以輕鬆贏馬。美麗星辰潘頓話守尾門呢隻馬可以跑大賽，絕對唔需要擔心。大家好，歡迎收睇呢個午間馬經環節。又係我世榮咧喺度同大家講下咧啲馬匹究竟咧即係頭3匹有精選嘅究竟佢嘅好處喺邊啦？未必係你主力投注對象，有時咧佢都係熱門嚟嘅添。咁今次有2隻係潘頓啦，希望大家咧就算唔係你主力投注對象咧，都記得兼顧佢。佢每場佢嗰啲馬咧精選馬咧細一揀馬都會有點有佢哋嘅優點喺度嘅。好啦，未講之前記住啦，如果未訂閱呢個頻道朋友咧，右下角都會見到4星龍珠喺呢度，咁咧就可以撳落去開埋個通知掣咧，有新片嘅時候即刻咧為大家送上啦。好啦，咁今次咧我哋即刻去睇下頭場辣得準，究竟驚唔驚鬼上身嗰隻金梅千歲嘅咧？我就會話差唔多啦，呢2隻嗱。雖然潘頓孭咗飛咧，就騎呢隻初出嘅包裝戰將變咗大熱門，咁但係辣得準咧初出嗰個贏姿態咧，即係今季佢唔係初出嘅，但係佢係今季初出，佢贏得相當輕鬆可能大家會話喂，標緻極光白鷺金剛係44秒半，你講好多次，但係呢2隻都係處女馬，贏處女馬贏得輕鬆，冇幾特別啫。我會話本來係嘅。真係㗎，贏處女馬嗰啲無論贏得幾輕鬆咧，你都要打折扣嘅但係我會睇2樣嘢去衡量呢隻馬，即係你贏處女馬，你究竟係好辛苦啊？你咩條件下贏咧？呢樣都要衡量嘅。第一，我哋會睇時間嘅，1分08秒67係咩概念咧？季初嗰日，咁你可以睇翻第9場咧，就其實慢過3班咧少少嘅啫。你飛咗隻連捷嘅燈膽將軍，燈膽將軍連捷大家知啦，天星都係一出即勝，都係勁嘢嚟嘅。1分08秒67已經係同天星差唔多水準噶啦。而且再講就係咩咧？辣得準根本就冇盡力。喂，你贏2個馬位點會盡力啊？啲黐線嘅你唔信啊？睇下紅衫藍袖嗰隻。雖然我會話咧，艾杜拿真係一步都冇騎錯嘅。而且咧，佢都賺盡晒嗰啲二疊嘅 A 欄優勢直路線得好靚啦！依家咧箭嘴指住紅袖藍白間條衫呢隻咧，就係辣得準嚟嘅咁大家咧自己望下，佢入到直路咧，呢啲馬咧究竟點騎啦？好順住個彎咁樣線咗出嚟咧冇擠咗，冇挨碰但係你睇下，佢去到剩翻300米咧，佢都斯斯然推騎。佢即係話咩咧？佢知道一定過到前面嗰啲馬嘅爭在外面嗰啲白鷺金剛裏面黑衫嗰隻，或者外面標係嗰隻，佢都好輕鬆，冇乜點打邊咧，齋推騎揈2下就收個韁噶其實即係話咩艾杜拿都冇俾真功夫嚟睇，冇顯露呢隻馬真正實力算係相當唔錯。咁大家都可以留意下啦。好啦，跟住講完呢匹咁犀利嘅辣得準，我哋就去廣告先，翻嚟再睇下另一隻大熱門。放唔放講下呢隻小鳥天堂啦。好啦，呢隻咧就3班千2潘頓嘅大熱門雖然我都知大家可能會覺得咁熱都係飛咗佢啦咁樣，但係我會話咧，呢隻馬如果你睇過佢跑，今次副磅冇乜變咧，其實佢係超強你話第2又唔係嗰啲300、400，即係冇輸過嗰啲馬，咁究竟有幾強咧？依家咧就俾大家睇下啦。咁你迎住小鳥天堂呢隻紫色衫啦，咁上次咧佢輸俾星月飛雲咧，其實係好誇張嘅，好誇張嘅點樣誇張法咧？咁我唔會話霍宏星騎錯嘅，只係入到直路嘅時候咧，佢一直都冇位啫。咁後面紫色衫依家箭嘴指住呢隻仔啦，你見到佢想攞出去嘅400米嘅時候咁佢一路都俾隻馬出邊封住，本來想呢度咧想揾位嘅，但係外面咧人哋星月飛雲又梗係封住佢啦。咁於是霍宏星去到剩翻200米都未有位，跟住咧去到呢個位啦，150啦，有位啦，跟住喺裏面上唯有。但係大家望下，最後咧同完全衝得順嘅頭馬星月飛雲咧，
爭好少而僅僅影相落敗嘅啫。咁我會話其實呢種能力根本就完勝星月飛雲噶啦。咁人哋仲要加咗分添咁所以我會話呢啲馬咧嗰個能力就好高，而且隔咗一季咧，潘頓試咗個閘咧，我見嘅試閘隻馬仲進步咗唔少添噶，所以只要潘頓冇騎錯咧，理論上係冇乜對手冇乜對手，咁佢連副榜都冇加過，所以如果有個半樓上，大家都可以諗下腳買二重彩啦。咁呢個都係其中，咁或者你上射孖寶搏下第六場4班千4爆冷咧都得嘅因為嗰場咧火悟空都唔係一定贏嘅咁只係鬼上身啫咁所以不妨就諗諗，或者下射孖寶咯，都係一個方法嚟嘅。咁呢啲馬咧，你大家望下，就算一出即贏嗰兩次咧，雖然有啲險贏特別美麗都唔係特別強海南寶甚至做埋個步速俾佢，但係當一啲馬咧，我講過好多次啦，佢又放頭又後上喺唔同嘅副榜都贏咧我諗大家可能會有個疑問就係，咦呢啲馬贏4班啫咁一上到3班真係跑2次都冇贏喎，我會話真嘅真嘅，咁但係咧你諗真啲，一隻馬可以唔同跑法都贏咧，一定係有分係首先做到而且越贏係點越輕鬆，你都可以話佢跑啱跑法嘅咁佢實際咩跑法我到依家都唔知咁但係觀乎試閘又好或者事後贏完縮後跑教佢流都好啦，隻馬係真係用唔同跑法去贏，咁即係證明佢仲有分喺手因為佢都輕鬆贏海南寶2個馬位嘅快樂高球都唔係渣嘅咁大家可以留意咯。咁升3班頭先你都見到條片唔係霍宏星騎錯，而係人哋有心，即係星月飛雲係有心封佢，所以佢揾唔到位，布文呢啲咪大師傅咯唔係因為佢封位去邊度贏到小鳥天堂過14倍即係呢啲我會話人哋老師傅咧就係技擊，咩意思技術性擊倒咁所以我會話呢啲馬咧真係勁嘅小鳥天堂講緊。咁你話咦睇時間係咪真係勁咧？我有幾個準則嘅。第一，你賺咗快步速係事實，45秒2比較翻同日嘅4班千2咧你係慢咗成快咗成秒嘅，咁我會話都真係賺咗快步速衝上嚟但係你去到頭先你睇片見到啦，拉士真係得翻百零米先有位嘅啫，呢個第一啦。第二就係你睇埋個時間1分08秒71同72或者73啦呢3隻一齊衝線，咁理論上唔斷嗰隻魅力寶區先係勁嗱。我冇否認過魅力寶區係渣嘅，但係我想同大家講咧，小鳥天堂嗰啲勁咧唔係喺呢度見到嘅。咁個準則就係睇分段時間有冇44秒半啦，咁佢都合格嘅。你話合格啫，冇乜特別啦，咪3班跑P 4班易贏嘅樣咯。你冇講錯，44秒半的而且確係咁，但係有2個條件，第一就係佢要穩位呢個大家頭先睇片見到啦。第二就係大家諗下呢一場4班千2燈膽將軍連捷嘅佢當時嗰個時間咧，大家睇翻1分08秒89啦佢自己做1分08秒72，本來就已經犀利噶啦你再望翻佢上一次贏輕鬆贏係孭住頂榜跑1分09秒19，而嗰啲3班咧都唔夠佢跑，即係話佢4班孭頂榜嘅時間比3班頭馬更快嘅咁你諗下，佢冇攞錯位，升3班依家唔使孭133嘅，咁仲加埋進步我都未計啦咁即係呢個神操睇到啦試閘。咁即係所以點解叫大家上下射孖寶咁解呢個都係有原因有時熱都冇辦法，即係你知我篩選萬能俠嗰啲咩飛輪霸可卡大師或者高感同大家講輸梗嘅唔好買潘頓呢一檔死梗嘅但係呢啲咧我會同你講唔係呢隻勁要買佢跑錯一件事，但係佢實力1等1嘅，3班都夠贏呢個大家要注意翻。好啦，去廣告先，翻嚟再講
呢隻美麗星辰仲犀利。點解我話隻星月美麗星辰飛犀利呢？大家要知道呢，就係三班千四初出可以再出保中，而且 Easy Win 呢，根本就係超高難度動作。嗱，一出即勝有好多種嘅，通常大家見啊，沙田直路1000啦，呢啲係最渣嘅4班。跟住第二種比較強嘅4班初出即贏啦，有咩呢？小鳥天堂啦，或者係之前咩天賜寶啊嗰一種呢。呢啲係會比較強啲啊，佢一定係有啲本事先可以初出即贏嘅。呢啲第二款啦，第三款就係4班千四啊，呢啲就再勁啲嘅，一出4班夠膽報千四，身都費事熱就直接贏啦，都係勁，都係勁。好啦，跟住第四種更強嘅係咩呢？3班千二，咁就話哇，3班千二原來即贏係好難，係啊。因為3班冇水皮馬咁滯噶啦，4班有好多嘅，有好多5班馬初出侵入去你有時遇到弱組步速啱，初出即贏，我會話都要睇時間同姿態啊等等啦，對手咁呢啲會衡量。而美麗星辰呢係第6級嚟嘅，即係佢係千四3班，你話冇贏喎，係，但係再出保中呢，好誇張噶啦，好誇張噶啦。呢啲係屬於咩馬呢？就係有機會跑大賽嘅馬咯。4歲系列講緊咩冠軍一哩打比就可能係呢啲啦。你話咁勁，時間睇唔出喎。係時間的確係唔會做啲1分20秒幾輕鬆贏唔係嗰啲嚟嘅但係佢會進步。因為佢係一隻北半球馬，依家都未轉4歲，咁大家諗下咩叫潛藏無限呢？就係呢啲啦。第二有一個好明顯嘅 clues，我哋叫嗰啲叫咩證據顯示俾你睇呢隻馬好犀利，係咩呢？你望下個試閘，你話泥地贏啫嘛，有咩咁特別啊？你話泰勝區都唔識嘅，初出嘅嘛，加州星號都係4班爆冷。我唔係講呢場，我講後面最近嗰次，你望下1600嘅草閘嚟嘅，一隻正常嘅沙田馬呢，係唔會無啦啦走去先1600草閘嘅 ，unless 你本來諗住跑1600，咁你諗下，告東尼啱啱至贏完4班千四，第10場咪4班千四3班千四咯，做乜唔報啊？跑翻野馬路程好應該噶。你話咦咁咪車鬼上身？我會答你唔係唔係。點解唔係呢？有2個原因。第一，同樣美麗係隻最近雖然連捷，但係50分強嘅馬。第二，貿然增程試過1600閘，告東尼都明顯話俾你聽呢隻馬係要長啲而潘頓都係咁試，你就知啦。咁你就唔好攞佢啲咩千四交沙地嗰啲賽績去做唔 proper 嘅，我覺得唔公道嘅只能夠證明呢，佢輕鬆贏3個馬位交沙地都得嘅啫，唔代表佢草地渣噶，講好多次啊。而我想講就係呢啲馬呢，過咗12月佢就會變4歲如果要跑大賽呢，佢必然要點加分。因為74分絕對係入唔到位嘅。你話要唔要呢場搏呢？我當然唔知啦。但係我會話，如果隻馬底質根本就可以去到80-90分，甚至100分樓上呢，佢跑3班根本就易事作所以佢即使係一隻會回飛嘅大熱門呢，佢都係好抵嘅即係佢唔 win 呢，應該都容易三甲嘅。大家可以試下呢個第一。第二。就算啲時間冇好輕鬆俾你睇，我想講呢一日季尾嘅1分21秒11呢，佢係第3段已經快步速。勇冠群英時候季初雖然你話佢賺慢步速，
佢輕鬆保中蘇慧賢一 Q 翻，你自己諗下呢啲咩馬嚟嘅？哦，5 win 啊，喺同程1400，你都贏佢唔到，咁你諗下贏佢嗰啲係咩馬？一定係好犀利先做到。你話快步速喎，係咯，咁快步速唔係應該太大精神贏咩？太大精神係略為勁過穿甲戰鷹3班中上級嘅馬嚟，咁都追佢唔到，咁佢仲唔係犀利？再講你睇潘頓騎，佢仲有喺手啊！咁當然你話加多6磅有增程得唔得㗎？我都唔知。不過呢，你可以買佢連贏位 TQ，咁我會覺得對元朗精英贏完要加分，而且呢場會快步速呢，多少對美麗星辰係有啲着數啊，因為佢不嬲係比較快嘅步速下曾有良好表現啊。呢啲呢，大家可以留意下啦。好啦，咁啊今次呢，節目時間又差唔多啦，咁啊多謝大家收睇呢個午間馬經啦。稍後仲會有星期5賽馬檔案補翻俾大家啊，因為今日星期6嚟噶嘛，咁大家唔好介意啦。跟住晏啲呢，等我諗下點樣處理 Game Win Pay 嗰個問題，再同大家講。因為我諗下係補翻星期日嗰個賽事呢係唔公道，咁樣大家會難咗破紀錄，因為等於我直接掹走咗一個賽日嘛，咁唔得嘅。所以應該要加翻落去，但係中咗又有啲人冇買尾場，我點樣解決呢？等我諗諗，晏啲再講。多謝大家收睇午間馬經，記得訂閱呢個頻道。我哋一陣星期5賽馬檔案再見，拜拜。